Hello，大家好啊！咁見到咁靚嘅風景咧，就知道呢度咧就係日本京都嘅清水寺啦。咁我哋一早咧就去到噶啦，我驚人多，點知咧咁早去都係咁多人喎。一路行過去咧，就見到咧啲停車場嗰度好多啲旅遊巴士啊，停車場都 full 晒。咁去到睇到咧，原來都好多啲旅行團啊，就喺度排緊隊啊，等緊入場嘅。咁我哋之前都嚟過啦，橫掂都嚟到咧，就四圍行下啦。咁最重要咧，咁我仔咧就想買啲日本嘅御守咧，就送俾啲英國啲朋友仔啦。咁都要排隊喎。總之咧，今次咧去日本也好，去台灣都好咧，好多地方或者比較出名啲啊，都要排隊啦。咁台灣都好啲，日本咧真係好多人啊，周圍都係人嚟嘅。咁你哋都可以睇到啦。我嗰個時間應該係早上10點左右嘅時間嘅啫。咁你可以睇到咧，就一路過去咧就好多人嘅，同埋咧聽到好多各種嘅啲語言啦，中文啦、韓文啦、英文啦等等啦。咁你睇下，雖然咁多人咧，但係日本俾我感覺咧真係好乾淨同埋好有秩序咯。咁我哋喺英國生活咗咁多年咧，就一般咧就有咩事先翻去香港啊、亞洲啊去嘅。咁平時我哋一般咧都中意喺附近有啲歐洲其他啲國家地區啊咁樣去旅行嘅，因為好方便啦，同埋咧你搭飛機都係幾個鐘嘅啫。以前咧去旅行咧就好執着嘅，咁要或者去一個地方咧，我一定要做晒啲功課啦。所有啲景點咧都要去到晒嘅，非常之traditional 嘅，或者咧就 signature 啲嘢咧就一定要食到嘅。話知你幾辛苦也好啊，或者有排隊排幾耐都好咧，就一定要做到嘅。咁而家個生態咧，好似係咪因為係年紀大咗啊，或者點樣咧，就改變咗好多啦。即係個生態咧就好似改變咗啦。嗰個心裏邊咧就諗住我去旅行，我係 relax 嘅，即係。唔好咁趕啦，冇咁辛苦啦，最主要係舒舒服服係享受嗰個假期嘅。好似以前咁樣咧，就哇！我搭咗10幾個鐘頭飛機，我嚟到香港，咁周圍都要去下啦，好似去下澳門啊，或者去下日本啊、韓國啊、台灣啊，都要去行一轉嘅喎。我咁辛苦先翻嚟，咁去呢度咧就方便好多噶啦，幾個鐘又可以咁一路咧就冇乜休息，去完嗰度去呢度，跟住咧一個星期數下啦，哇！我飛機都唔知搭咗幾多次啊，上落都唔知搭咗幾多次咁樣，好辛苦。咁你翻到英國之後，你個人咧就好疲倦啦，咁你跟住就要繼續翻工啦、做嘢啦，起碼你有幾個星期之後咧先可以back to normal 啦咁樣。咁跟住咧就可能而家咧就多咗同大家朋友一齊傾偈啊、剩啊咁樣，可能大家就到咗一定嘅年齡啦，咁個個都話：哎呀，我哋冇咁辛苦噶啦，不如咧有時咧就有幾日假期嘅，咁好方便嘅去西班牙啊，或者葡萄牙啊，再近啲嘅荷蘭啊咁樣去玩下、食下咁樣就幾日舒舒服服就算噶啦。咁好似我啲英國朋友咁樣，佢哋係旅行啊，或者去放假咧，佢多數咧就唔係好似我哋去嗰個趕嗰呢個景點啊，或者去邊個國家跟住要去邊度咁樣，佢哋冇嘅。佢哋好中意咧就 book 一個啲全包宴嘅，好似去西班牙其中一個島嶼啦，咁去5日啊或者一個星期咁樣。咁入邊全包㗎喎，佢哋帶2本自己中意睇嘅書啊，帶少少零食啊，就咁就出發㗎啦。咁日日咧喺海灘嗰度有把啲太陽遮啊，跟住咧就一個台仔啦、沙灘椅咁樣，咁坐喺度咧就曬下太陽啊，聽下音樂啊，或者咧就睇下書啊、瞓下覺啊，就咁樣㗎咯喎。跟住我問佢：喂，你咁樣悶唔悶啊？佢話唔悶啊。即係好放鬆咯，俾自己完全係一個即係完全腦又休息，身體又休息咁嘅感覺咯。佢話好中意嘅。咁夠鐘啦，或者去入邊食下啲自助餐啊，或者你又見到哎呀好悶啊，我唔想咧，就自己又出翻去揾間自己中意嘅鋪頭仔咧去食餐好嘅。咁改善下咁樣，就試過咧，有個朋友就話俾我聽：喂，你咪知道咧？我試過咧，成晚咧就係個沙灘邊嗰度就瞓着咗，瞓咗一覺喎。一早起身睇下個錶咧，5點幾喎。原來我成晚都冇上到去房度瞓啊。跟住我問佢：你唔凍咩？冇感覺咩？佢冇，好舒服啊。
咁當然仲有好多啲英國人咧，仲唔中意出去旅行嘅。咁我又識得個阿伯喎，咁識咗差唔多成廿幾年㗎啦。咁佢而家都已經80幾歲，更加唔會出去啦。咁咧佢住喺一個咧就比較咧偏僻啲嘅啲 village 裏邊嘅。咁佢有2個仔女啦。跟住咧，佢又係一個咧就佢係新特蘭球隊嘅超級粉絲嚟嘅。咁佢個仔都係嘅喎。跟住咧，佢話佢一家人都係一路咧就咁多年都係新特蘭嘅球迷嚟嘅。跟住咧，佢有一段時間咧就係每當咧就係新特蘭打 home 嗰陣咧，做實 Q 啦，即係好似人哋比賽嗰陣，你實 Q 要望住啲觀眾睇唔到波嘅。咁佢都好開心有呢份工作可以做啦，跟住仲有介紹埋佢嘅仔一齊去做嘅。咁一路咧就傾偈嗰陣咧就同我話：咁你去過邊度旅行啊？邊度玩啊？咁樣。跟住咧佢就同我講，佢話佢最遠最遠就去到約嗰陣，佢話係幾十年前嘅事啊啦。跟住咧就同佢個老婆一齊咧就去咗約嗰度行咗一轉。咁嗰陣時揸車咧要睇地圖啊嘛，跟住我問佢：我話你點樣睇地圖啊？一邊揸車一邊睇地圖啊！佢唔係，佢話早一晚嘢做晒功課㗎啦，嘢攞張紙寫低佢而家行邊條即係邊條公路，跟住點樣轉第2條公路，邊個時間轉咁，所有啲字寫好晒，跟住個老婆喺隔離幫佢一齊睇咯，咁樣先去到。咁跟住咧，佢就同我講，佢話我呢一世人啊，連 passport 都未申請過啊！同埋咧，連飛機都未搭過嘅。咁我問佢：你想唔想搭飛機啊？或者去申請把 passport 去近近地嘅地方啊？咁樣佢話冇啊，一啲興趣都冇。佢話我就係中意喺我呢個 village 裏邊，跟住咧就最中意咧就係去嗰個 social club 嗰度同嗰啲朋友傾下偈啊，飲下嘢啊。咁跟住就一到週末啊，成啊或者屋企人嚟啊，煮餐好啊俾佢哋食啊，同埋咧就繼續咧就 support 嗰個新特蘭球隊啦咁樣。佢仲講咧，佢話：喂，呢間 social club 咧就係你睇下，佢係我跟咗佢好多年，我有咩大事都係喺佢度舉辦嘅，好似我結婚啦、生仔啦。佢話遲啲等我死咗咧，我都同我啲仔女講咗㗎啦。我幫我哋安葬咗之後咧，就你哋咧就係你呢間social club 嗰度咧飲杯嘢，我就好開心㗎啦。咁今日咧，我就係講呢個咧，即係好普通嘅一個英國嗰啲 local 嗰啲老人家，佢嘅一生係點樣過嘅？佢就係咁平平凡凡咁樣喺屋企做下嘢啊，支持下自己嘅球隊啊，即係等我啲屋企人翻嚟食餐飯啊。已經咧就好滿足、好開心㗎啦，所以咧就個個人嘅心態啦，同埋自己嘅生活方式咧，真係唔同嘅。所以咧就我就想大家就開開心心咁樣過自己想過嘅生活啦，就想去自己想去嘅地方啦，食自己中意食嘅嘢啦，咁樣唔需要理會人哋咧就點樣話、點樣講、點樣個社會點樣變。咁你盡力咧做好所有啲自己盡晒力嘅嘢咧，就唔需要後悔啦，同埋唔需要遺憾噶啦。咁多謝大家嘅收看，我哋下次再見咯喎，拜拜。